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陪伴啦，無論係由呢一年開始留意我哋都好，多謝你哋對我哋無條件嘅愛同埋一直嘅支持。我覺得Mirror 都真係好神奇嘅，你哋都好神奇，即係我哋真係一路創造緊奇蹟咁多嘅啫，即係好似發生好多事情，好多意想不到嘅事情。或者甚至有啲時候會想放棄嘅時候，但係我哋又一步一步繼續創造其他多嘅奇蹟。咁所以而創造呢啲奇蹟點解可以做到，就係因為有你哋一直以嚟嘅支持。咁所以好多謝你哋一直陪住我哋。咁嚟緊都有一啲好緊要嘅表演，我哋都會一定會盡力去準備。咁就希望辜負大家。咁所以希望大家都可以繼續一直陪住我哋，創造未來更加多嘅奇蹟。